嗱，煲烏雞湯啊，冇剝皮啊，大佬，剝皮啊唔好拆煲啊，唔係同你講笑啊，落啲葱白落去煲湯啊，真係香好多嘅。出面嘅師傅啊，連葱白都唔識落嘅，叻極都有限啦。4至6個人飲嘅湯咧，一邊烏雞就夠啦。啊，唔好亂咁買雞，因為咧竹絲雞咧比其他雞咧嗰個乜嘢成分咧高好多嘅，煲個湯咧真係靚仔嘅。另外一個咧，煲烏雞燉烏雞就千祈唔好話去皮啦。嗱，煲嘅時候咧，盡量咧就唔好話斬開佢10碌8碌啦，成邊煲水滾啦。新鮮嘅食材咧就水滾先至飛水啊。落2片唔使錢嘅生薑啊，偷外父嘅。呢啲葱尾咧喺獵德嗰邊偷過嚟嘅，擺埋佢落去。然後咧擺埋啊長堤嗰隻半邊嘢落去，個雞腎啦、雞頸啦、雞腳啦、雞翼啦，擺埋佢落去，灒些少嘅傻仔水落去。嗱呢咁嘅灼法咧就唔同啦，因為烏雞唔同其他雞嘅，飛透水佢，但係個皮唔好撕啊，撕咗個皮咧佢就變咗唔係烏雞啦，嗰時叫黃皮雞啦，飛透佢嚇，飛水咧唔怕㗎，而家健康年代係咪先？係將個血水飛透佢，唔好話好似以前咁淥一淥就算啦。好啦，嗱佢略為咧有啲泡嘅咧，你飛咗就得啦。啊，你咁乾淨嘅食材邊有泡啊？係嘛？好啦，飛熟透咧，我哋夾翻起佢啦。使乜過清水啫？仲靚仔過我啊，係咪先？我都叫靚仔魚噶啦，佢仲靚仔過我。嗱，凍水啦嚇，落咗個煲之後咧，我哋將桃花果擺咗佢落去，龍眼肉擺咗佢落去啊，你哋叫圓肉啊，淮山靚嘅就焦作嘅嚇，淮山擺埋佢落去，洗乾淨佢喎，知唔知啊？洗佢啦，好嘛？嗱，擺佢落去，水發之後個陳皮係嘛？擺佢一塊，然後咧嗱，海椰皇咧擺佢落去，海椰皇唔使洗噶。知唔知啊？洗過爭一半㗎嚇，擺埋佢落去嗱，唉 ，OK 啦，你啲油出晒嚟。嗱，煲湯嘅椰子咧分好多種嘅，嗱有海底椰咧，有椰子咧，仲有老椰子。嗱最靚仔嘅咧就係呢隻海椰皇啦。嗱佢盛產咧喺南非咧、馬來西亞啦同埋海南島。佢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入邊啦冇汁水嘅，最有用咧就係出邊嗰陣椰油。好嘅嘢咧喺晒啲肉入邊嘅，揀嘅時候啊，千祈唔好揀原隻噶，要揀切好片嗰種，好易壞啊，咁就睇得清楚啦。一次過用唔晒嘅時候咧，你就放翻入冰箱。嗱，平時咧我哋啊乾乾真真，嗰2副豬肺啊，燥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唉，嗱咁你要真係識佢啦。平時啊唔單止可以攞嚟煲湯，依家呢個時候啊攞嚟打邊爐啊，做個鍋底啊，一流啊！唉，嗰啲椰香味啊，直通你啊，天明哥。嗱，然後咧擺埋2塊薑片落去，滾啦。我哋擺埋個雞，既簡單又容易做啊！而家7歲嘅細路仔啊，都喺屋企學煮飯噶。如果連煲湯都唔識嘅，咁就真係麻 Q 撚煩啦！啊，嗱雞腳擺埋佢落去，啊雞翼都要埋佢落去。嗱呢邊雞就最威啦，仲威過威士忌啦！啊威士忌都仲要領牌啊，佢唔使領啊！大滾啦！嗱竅門喺呢度啦，你想佢靚啊？加些少嘅花雕酒，冇啊落玫瑰露都得嘅。好啦，嗱，如果煲呢個湯啊，你冇呢2個葱白咧，你啊不如唔好煲啦，啊，一定要煲，真香嘅。呢個湯飲咗唔使心慌慌啊啦。好，撳翻蓋，大火煲佢5分鐘就得噶啦，跟住轉翻文火，咁啊再煲佢60分鐘。個湯煲好咧，你啊叫埋外父外母過嚟食飯就得啦。嗱，湯啊煲好啦，睇睇個靚仔樣先啊。好啦喂，跟住咧夾翻起個葱，啊，呢啲啊真係正嘢啦。哇！啲椰香味真係不得了，跑晒出嚟！哇！嗰啲椰香味香到成碗嚟啊！哇！真係正啊，冇得頂！唔係同你講笑啊，落啲葱白落去煲湯啊，真係香好多嘅。呢啲先係老智慧啊！加埋呢隻海椰皇落去啊，鮮到啊！隻雞啊，成隻咁扯就得噶啦！哇！呢啖湯真係潤到不得了。嗱，學識就做咯喎，開船啦！